用，我有電話添，不過我哋唔好理佢啦，好唔好啊？係啊係啦，真係啊，有電話都唔得啦，有電話都，我哋呢一定即係唔好意思啦，我要教翻去做呢個。唔緊要嗱，係啦咁呢個 My Computer 呢，就入邊呢有啲嘅功能呢，可以令到我哋睇一啲嘅檔案嘅數據呢，會方便好多噶，係咪啊 Sam？係啊，冇錯啊。係咯，咁嗰個方法係點樣做呢？咁啊要示範一下俾我哋睇下啦。咁啊大家可以留心啲啦。咁因為呢，以前呢，我哋呢，譬如話我哋睇個檔案名啦，跟住呢，就係想睇下個幾時嘅製作呢個檔案嘅日期啦，檔案嘅大小啦，檔案類型呢，都會比較麻煩一啲嘅喎，Sam 啊。係啦，嗱，因為以前呢，其實都可以睇到嘅。其實睇呢啲資料呢，其實有好多個方法睇。係。好啦，咁啊，不如我而家入一入去嗰個 computer 嗰度先啦。咁啊，除咗可以喺呢個桌面嗰度，即係撳嗰個 icon 入去之外呢，亦都可以呢喺呢個執行嗰個入去都得嘅。譬如話我而家撳咗 Windows R 啦，咁我就可以打 C colon，哎呀，睇下，可以打 C colon 咁樣入嘅。C colon。咁啊，因為我想去 C drive 嗰度，咁我就撳 C colon，跟住撳 Enter 啦。That local disk C items view list with 8 rows and 4 columns。好啦，而家我嗰個資料夾啊或者檔案嘅排列模式咧，就係用呢個詳細資料嘅。咁咧要 set 佢咧，其實就係喺 Alternate V 裏面就可以 set 嘅。喺檢視入邊。係啦，檢視。Status bar Explorer extra large icons medium icon small icon list L9 details check D10 of 19。好啦，因為我而家就 check 咗呢個 details， 即係嗰個叫詳細資料啦。好啦，咁啊，以前呢，喺 Windows XP 嗰個操作系統裏面呢，當我而家撳下鍵咗嘅時候 Intel。咁咧，佢可能就讀 intro， 跟住咧佢就會猛咁讀呢幾個日期啊、檔案大小啊、時間啊嗰啲咁樣。一紮資料讀晒俾你聽啦。但係而家我撳下鍵咗嘅時候咧，譬如話我而家 NVDA perfect log program files Southwest users 係啦，咁佢淨係會讀嗰個檔案名嘅。咁啊，但係如果想譬如話讀翻嗰個資料夾或者檔案名嗰個相關嘅內容呢，咁我就要撳右箭嘴褪過去嘅。例如我而家喺Windows 呢一個資料夾嗰度啦，咁而家佢就讀咗 Windows 呢一個嘅資料夾名，跟住呢我就撳右箭嘴。Date modified edit 5/2010 1438 row 8 column 2。即係俾睇邊一個日期。係啦。咁而家佢再撳呢，就會講嗰個edit file folder row 8 column 3。呢個嘅屬性呢，就係一個資料夾咁樣啦。Size edit row 8 column 4。大小係啦，咁啊已經去到最盡啦，即係得幾行嘢。咁我哋即係用起上嚟呢，就又或者獲得呢啲資料嘅時候呢，就相對嚟講會比較清晰啲啦，冇咁混亂啦，咁樣咯。咁都幾好啊！呢個好過以前嘅做法喎。係啊，就以前呢，就猛咁讀好多嘢俾你聽，或者係會令到你比較混亂啊，因為你聽唔切，你有時會聽唔切，就已經一紮嘢咁樣倒出嚟咁樣啦。冇錯冇錯。係啊，呢個啱啊，呢個啱啊。咁呢個都幾好啊，呢個設計都唔錯啊。係呢個設計係我覺得幾好。係啦，咁上一期咧都講過咧，有個功能咧就計數機可以互換啊。咁有啲咩功能可以互換呢？入邊嚇？係啦，咁呢個計數機咧，XP 就冇嘅呢一個加減乘除啊嗰啲功能，我淨係得。係啦 ，XP 嚇。加減乘除同埋科學函數，但係咁多就係如果去到呢個 Windows 7啊嗰啲咧嘅時候咧，嗰個計數機嗰個功能咧，佢係擴大咗好多，加強咗好多。咁其中一樣咧就係呢個單位轉換啦。好咁但係要講一講咧，就係 JAWS 版11版本之下嗰啲版本啦，即係JAWS 10或以下嗰啲咧JAWS 係唔支援呢個計數機嘅，一定要 JAWS 11嗰個版本咧至支援到計數機。咁但係 NVDA 咧 ？NVDA 咧就可以嘅。哦，係啦，咁所以今次咧我都會免費嘅，仲先進過。係啦，俾錢嘅。係啦。咁
於是咧，今次我就用呢個 NVDA 同大家可以示範下啦。咁啊，我要入計數機都好多方法嘅。咁我而家上次講過一種方法就係喺呢個開始功能表入邊咧打字啊嘛，自己係嘛？係啦，咁我而家都試下用呢個方法啦。咁我而家又撳呢個 Start button 以前你要揀，而家就唔使啦。係啦。Start menu. Use tab to move between sections, 好，咁我而 including 家 the first and 打 second 呢 panes 個 and the power buttons. OK，我打 CALC 都得嘅。 C A I L C programs grouping. Control panel grouping. Restore the head gadgets. Get more uninstall files. Nokia. See more item files. Control. Get more head gadgets. Restore. Control. Programs grouping. Program calculator. 好啦，揾到啦 ，calculator 啦。好，跟住咧我就撳 enter。Calculator. Dialog. Select the type of unit you want to convert from to. 好啦， Unit 嗱，正常咧就唔會喺呢個位嘅。正常咧佢會喺邊度咧？ Standard Alt plus 41 呢個 calculator 係啦， dialog running history memory result 000. 唔係應該正常，佢會喺 basic 嗰度嘅。 Digit basic control 好 calculator 好啦，正常佢喺 basic 嘅 basic 咧就會點咧？就係撳 tab 又冇反應啦，撳 enter 佢會得個0咁樣啦。咁啊，譬如我計條數啦，譬如 12 start 1 to 144. 好啦，咁啊144啦，係咪？咁我就12乘12咁樣。係啦。咁啊，如果譬如我想計下一條數啦，都係撳 escape 啦咁樣。咁呢個就係佢裡面叫做 basic 啦。咁啊，但係點樣可以轉到去呢個單位轉換咧？咁樣。咁咧我就要撳 alternate V。 View submenu Alt plus edit sub view submenu 就係 Alt view 啦，即係檢視啦。跟住咧我就撳下箭嘴。 standard Alt plus 1 checked D1 scientific Alt plus 2 programmer Alt plus statistics Alt history control plus HY digit grouping bicep basic control plus unit conversion control 哦 plus unit U10 to conversion 12. 其實佢有好多功能俾你揀喎，喺檢視入邊有呢個科學計算機啦，有呢個統計學啦，嗰啲好多功能嘅喎都。係啦，冇錯啦。咁我哋要呢個咧就係單位轉換。咁我揾到咧，我哋就撳 enter。 Calculator dialog select the type of unit you want to convert from to. Unit type combo box angle collapsed. 好啦，咁佢有好多可以轉乜啦。咁譬如有角度啊， Area 有面積啊， Energy 有能量啊 length 有長度啊，有電量嗰啲，電量電量嗰啲嚇， pressure 有壓力、壓力啊， temperature 有溫度啊， Time 有時間啊， volume 有體積 weight 啊， slash mass 亦都有重量啊咁樣樣。好啦，咁啊，今次咧就想同大家示範呢個溫度。 volume 咁我就撳翻 time temperature temperature 啦。好啦，跟住咧點樣轉佢咧？佢話揀完之後咧，我就撳 tab from value edit from value，即係由乜邊一個嘢？單位？係啦，由咩幾多度？譬如可能由37攝氏度就轉咗去華氏咁樣樣。睇下幾多度啊？係啦，好，咁我而家就打37呢度。 3 7 from unit combo box degrees Celsius collapsed 好啦，跟住再撳 tab 嘅時候咧，佢就話咩單位啦？咩係啦咁佢而家自定係攝氏度。啊，咁之後我就撳 tab。 to value edit selected 37 好啦，跟住咧，可能佢都係 selected 37因為嘅。之前入咗啦嘛。好啦，啊跟住我就再撳 tab。 to unit combo box 呢度可以 degrees 揀咩？ Celsius collapsed 好啦 degrees Fahrenheit friend 係好啦，跟住咧揀完之後咧，我就撳翻 shift tab 聽下咯 to value edit selected 98.6 係啦，咁就會變咗98.6度啦。我諗呢個幾方便喎都。 degrees Fahrenheit collapse dialog running history memory dialog select the 哦， type 仲 of 有 unit you 仲有 want 你 to 執行 convert 過 from 嘅 to 記錄都有 98㗎，係係咪？啦，冇錯啦。呢啲記錄可唔可以刪除嘅咧？可以嘅。 selected 37好啦，嗱而家我再，因為咧佢呢個好處咧就係可能你轉換好多次都得嘅，因為嗰個單位佢基本上唔會喐嘅。咁我而家喐嘅時候咧，只係改換嗰啲數字咧，值咁佢就可以轉到啊。譬如我而家改做 2 將37攝氏度就改做22攝氏度。 from unit combo box degrees Celsius collapse 好啦，跟住我再撳 tab。 to value edit selected 71.6哦，71.6
2 unit combo box degrees Fahrenheit. 係啦，咁啊佢哋已經可以轉咗咁樣啦。哦，你根本即場你即時撳嘅即時已經轉緊㗎啦。係啦，冇錯啦你。根本就唔需要撳執行啊呢咁嘅掣啊，乜都唔需要啦。就咁係啦，你不斷填數目字落去咧，佢不斷幫你轉緊。係啦，或者咧我可以即係喺華視嗰度轉都得嘅，譬 To 如 value edit. 2 unit combo box dialogue from unit combo to unit combo box degrees Fahrenheit. To value edit. 嗱，我而家去翻個 Select 圖嗰度啦，譬如我撳呢個U 我哋就咪 8 我哋 88啊。 gram. 係啦， To value edit. Selected 71.6. 得先啊。 2 unit combo box degrees Fahrenheit. To value edit. Selected 71.6. 呢個轉啦。唔得嘅，唔得嘅，唔得嘅，原來唔得嘅，一定要 from 嗰度打字得嘅，原來 OK。我自己都記錯咗，你未曾學識晒。係我都要繼續補習。係啦，冇錯，大家都係摸下嘅。好啦，嗱，咁啊，今期講住呢兩樣嘢先，咁啊，下一期呢，我哋翻嚟再繼續講 Windows 7嘅其他嘅功能。係咁呢，我哋呢而家呢，先聽一隻歌先，翻到嚟呢，我哋講一啲新嘅科技。最近你買咗新玩具係嘛？係啊，係咯，咁啊，陣間講下個新玩具係咩嚟嘅先啦。好啊。很想帶你面對世間24瘋狂和混亂，這地球喜歡恩怨，巴不得跟你在太空取暖，讓你平靜做個美夢，躲開這個失樂園。天高地厚，就快也不夠一爭夜鬥，而不適合情侶暢聚漫遊。當小溫馨偉大到像虛構，在我懷內願你當綠洲，我用風箏攜着你走。很危險，下秒將地老天荒，當千紙鶴難以伴你飛，就擲向星光，只想可跟你同住天幕裏，流浪太虛，別了地球，留下壯舉。只得你我莫問誰和誰，只需一寸赤地團聚，星海隨便去寄居，足印融在隕石裏。俗氣就快看不見什麼是愛，牙刷中